12月10日陆陆续续就有市民拿到新一批嘅智能身份证噶啦，相信大家都会对佢嘅保安问题有疑问，今日等我哋率先帮大家测试下啦。首先，我哋揾咗一部电脑用嘅 RFID 阅读器试读新身份证。scan 过张新证之后，发现程式只系回应 6D00， 代表呢张卡唔支援呢种读取方式，即系冇任何资料显示到。之后我哋用呢部 RFID 读卡器去试读有 PayPass 功能嘅 MasterCard， 反而读到啲字串。Play Store 咧有好多 App 话自己可以读到 RFID， 咁所以我哋就准备咗一个睇下测试呢个回乡证同新身份证嘅结果啦。用手机 App 读取回乡证资料，发现程式出现一个损害。呢个时候我哋输入卡面上面嘅三项资料，包括证件号码、出生日期同埋有效日期，再读一次卡，竟然可以读到卡入面好多个人资料，当中更加包括储存喺卡入面嘅彩色相片。但是提提大家，千祈不要乱试，以免外泄资料。试咗呢个 app 可以 scan 到回乡证咁多资料，到底新身份证又会有啲咩结果呢？当我哋再使用同一款 app 嚟读取新身份证，就只系出现 random 曲，而且每次 scan 嘅结果都唔同，证明系一堆冇咩用嘅字串 ，app 亦都冇发出输入资料嘅指令。试过咧，发现新身份证咧，其实个保安性已经好强噶啦。不过，但系如果大家仲担心银包入面卡嘅安全嘅话咧，就可以试下市面上面呢啲有阻隔功能嘅防盗银包啦。其实用锡纸都可以做到同样嘅功能。阻隔读卡器读取资料。其实我哋头先个测试咧 ，IT 界嘅 Joseph 咧都在场嘅。咁 Joseph 啊，唔知道你对呢个新身份证嘅测试咧有啲咩评价呢？我都几满意，因为点解呢？其实我都见你哋都用咗坊间啲常用嘅方法去做个测试嘅。咁暂时睇唔到有啲咩问题啊。咁新嘅四年身份证亦都读取唔到任何内容。咁相反，反而一啲其他嘅證件啊，或者信用卡啊，反而經過你哋嘅一啲測試咧，反而睇到入面有啲內容。咁雖然嗰啲內容係咪直接有影響咧，暫時未知啦。咁但係起碼相比之下，成張卡係新嘅身份證係完全睇唔到嘅。所以我覺得如果市民有呢方面嘅擔心咧，我諗暫時係冇需要的。